就堆埋晒一齊咯。特別呢幾日都好辛苦，係。跟住大家可能見到呢個 Madame Figaro 同埋呢個 Mac 嘅嗰個 cushion 嗰個廣告嗰個 digital 嘅廣告出咗咧。咁跟住啱啱阿 May 姐咪喺呢個嘅清湯美線咧，就喺呢個 Fresh 同埋 po 咗條片嘅。其實嗰一日咧係我真係叫做勉強可以出到街嘅階段咯。哇！嗰日真係辛苦到黐線，跟住都仲係好發懶啦。跟住把聲講唔到嘢，跟住聽我喺度講話咩用咩歌代表一個嘢啊？咩 FK8 嘅咩車黑玻璃表情符號啊！我説不可以嗰條片，其實我把聲係沙晒啊！我嗰日基本上係仲係未係好，即係好勉強咯。佢剪咗好多刀咧，因為我應該係好多都係講唔到嘢啊，跟住然後又咳啊咁咯。係咯，咁啊，咁講下閃光呢隻歌。有人問我又寫咗幾多隻歌，咁我其實咧今年嘅主要自己個人嘅計劃上咧就係比較隨意啲嘅。咁啊，其實都已經寫咗幾隻兩三隻咁樣咯，但係我又唔知下一隻係邊隻，咁樣就得閒做下呢隻，得閒做下嗰隻咁樣咯。咁亦都唔知道嚟緊啲歌個 planning 到底應該係點樣。都係我哋而家講咗閃光先啦。咁我覺得閃光呢個歌名改得好啊，係啊，咁咯。今年歌會唔會全部自己寫？我希望係啦，但係冇辦法，因為有時咧收到人哋啲 demo 好好啊，咁啊都係 hold 起咗先咁樣咯。幾時會出 Blu-ray？我啱啱睇咗，即係我啱啱啲同事同我講咗有呢個版出咗嚟啦，咁樣，但係我未睇，咁就會咩噶啦，會好快就有噶啦。今年會唔會開演唱會？咁有唔同嘅 show 咯，亦都係咯，有啲都有個人嘅演唱嘅 show 咁咯。咁我唔知演唱會嘅定義啊。咁可以講下呢個閃光嘅創作來源啦。曲其實就冇乜嘢好講嘅，因為作曲其實就都係諗咗個題材先咯。我個題材本身就即係呢一個題材就係講述我咩咧？即係做咗歌手之後，承受住嘅一啲好痛苦嘅過程咯，係啊，咁咯。咁我相信好多歌手都會經歷嘅。咁但係咧，咁每個人去應對呢樣嘢又唔同。咁我就自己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痛苦同埋好嗰啲叫做咩咧？即係好，我唔想有呢啲咁樣嘅東西不停咁發生喺我身上咯。咁咯。咁就其實佢今次講呢個樣嘢，其實只係一件好小嘅事嚟嘅啫，即係純粹係講係咯。我好似係訪問都講過，即係有少少即係好返屋企嘅途中，好覺得自己好似好唔似一個人啊咁咯。我覺得自己唔係一個人咯，而家咁咯。喂，係啊，我想提一提大家，即係大家咧，自從嗰日聽完個超談訪問之後咧，就係咁有啲就踢我啊，有啲就喺度即係 post 啲係咪我哋俾咗好大力？我想講呢首歌完全唔係寫緊院友㗎，院友係冇俾任何壓力我㗎，所以大家唔需要太擔心。當然即係我唔係話 Bridge 嗰段咩沿途望見閃光咩嗰段嘢，除咗同你講之外，亦都從呢首閃光嘅對象們講㗎。咁咯，所以唔係冇㗎，唔係你哋啊，你哋冇俾到任何呢啲好大嘅我，你哋其實即係一直以嚟我都好感激你哋，可以給予我好好嘅
給予我好多空間咯，即係好感謝咯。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咯，即係唔係即係除咗 fans 之外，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咯。咁我亦都唔會話去怪責佢哋嘅，只不過係原來去到有呢一步嘅時候，就會覺得我都我好唔喜歡咯咁咯。咁係咯。咁即係其實即係咯，bridge 嗰段如沿途望見閃光咩放在你心內，其實真係想講，如果即係即係除咗你哋之外啦，都希望即係如果我唔係喺一個好工作嘅模式，唔係好工作嘅 mode 嘅時候，大家如果見到我就擺心啦咁樣。雖然即係我都知道冇乜可能噶啦。隨着呢幾年都即係可能都越嚟越多人認識啦，咁就會有即係都會有呢一方面嘅煩惱咯。咁我都係咯，好難去好坦誠咁樣，好難去坦蕩蕩咁樣去形容晒呢首歌到底我想講嘅嘢係咩咯。咁但係只能夠講每一字每一個字嘅歌詞每一句其實都係真真正正發生緊，亦都我係承受緊咯，咁咯。嗱，見到有個叫走亞嘅人留言話，會唔會 crossover 東京事變嘅秘密？即係我亦都實不相瞞，呢首歌我係 reference to 呢個秘密嘅。當然有我呢首歌有個鋼琴嘅 solo，就梗係當然東京事變有好多歌都係有鋼琴 solo 啦，但係我嘅即係取態有少少似秘密啦。咁秘密都有一段係會直情由一個 好 rock 嘅曲風轉咗去一個即係 swing 跟住 shuffle，即係我嘅最後一段 chorus，即係咧你會見到其實呢一個叫做咩咧？呢一個死啦！哎呀，點解我今日咧發現我今日都係啲用字咧係好似個腦都退化咗咁啊，好難諗到呢一個音樂上嘅取態，即係譬如 last chorus，我就係用一個好咁樣輕描淡寫，但係又唔會翻轉頭嘅一個方法去處理。一個處理手法咧，其實我諗喺廣東歌裏面都比較少，因為我都見到即係呢幾年都好多即係好多好多人啦，可能上網都會話我哋香港歌其實好似咁冇編曲咁樣，流行歌冇編曲咁，即係其實我又想做啲即係可能不如冇編曲，不如聽下呢隻啦咁樣。即係我相信絕對唔會有人話呢隻歌係冇編曲咯，因為真係分分秒秒都有嘢聽咯。我會形容為呢隻歌嘅編曲係高質嘅，因為除咗因為係我編之外，咁當然都有好多樂手去幫忙啦，係啊。大家有冇咩想問啊？即係嗰啲歌詞其實都大家都應該明解啦，係嘛？係啊，其中一個我都覺得好正嘅位就係即係我最後嗰句係咪叫 coda？即係最後願閃光下明白到我即係咁樣啦。哇！我係我喺作嘅時候，我已經係即係未有歌詞，我已經係決定一定要咁樣咯。咁即係我覺得呢個好有型啊，好正咯，都幾大膽嘅。其實呢首歌，我覺得今次即係作為一個叫做咩咧，即係一個叫做
我諗我都係算係即係流行歌手啦，流行樂壇嘅廣東歌歌手。其實即係廣東歌係可能比較少呢一類型嘅東西咁，但係今次有得玩盡啲，咁我就玩到盡咯，咁咯。咁就基本上想閃光一開頭點解好似心跳機啊？其實因為咧即係都係個心跳機其實都好明顯嘅，即係因為本人以前讀 sound design 啦，咁我就好想融合將音樂 music and sound design 係即係有掛鈎啊，因為係做到嘅，我覺得咁就其實咁即係等於活人標靶嘅嗰陣時嗰個咩打仗收音機咁樣，咁就呢個心跳機就類似就係講，其實佢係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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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即係講我 certify 咗，就係話我慢慢一刀一刀被割下，跟住我最後我就瓜咗咁樣咯。咁啊，邊部分歌詞最難填？其實我本身咧就填咗另外一個版本嘅 chorus 嘅。等我熄咗風扇先。另一個版本嘅 chorus 係咩咧？我要揾下先，等等先。因為本身呢首歌唔係嚟叫閃光㗎，佢係叫凌遲啊！我本身諗住叫死啦，等我睇下揾翻先。本來個歌詞哇好混亂啊，揾到啦。咁啊，本來個歌詞係叫凌遲啦，就係咧一開頭就話躺下沒有掙扎，跟住歡呼聲中總有些指麻，感受變上大概幾多刀鋒轉下，跟住咧，本來個 chorus 係寫斷着氣演着好戲啊，以笑臉迎合處死是種演技啊，路人但情願下次要動殺機。跟住，但係咧，我又覺得好似寫下寫下，我唔係好夠，唔係好夠，即係個心底裏好似冇，唔係好夠呢個嘅，即係真實嘅資訊去寫咧。咁我就最後就放棄咗。咁本身都唔係叫本身唔係寫像閃光的那位㗎，本身係寫像鬼影的那位咯，係啊。跟住。係咯，像鬼影㗎啦，但係其實我袋住咗閃光呢個歌名好耐㗎啦，咁啊，咁但係咁啱咧，嗰句嘟就係其實就是我咁樣喎，可以寫到哇，好有型我覺得，咁我就寫咗落去咯，咁咯。咦？
點解咁嘅？誒係聽唔到，係啦，咁有人問啦，家教中大家談論過，就係當日我做歌手時候，我諗都有人喺訪問睇過啦，就係話我媽媽就有提及過，提醒過我，呢行就成功與否啊，你都會唔開心啊，即係你成功咧，你又可能沒有了人生咯，咁你又會唔開心喎，但係你唔成功咧，你又會我點解唔成功，咁樣唔開心咧？咁上面，但我拉唔翻上去睇。有人問我，頭先有個人問咗我好多次同一個問題，我唔記得咗添。黑玻璃 VS 閃光，我梗係鍾意閃光啦。咁媽咪聽完閃光有咩諗法？我唔知佢有冇聽喎。咁咯，我頭先有個人問咗我幾次同一個問題，我完全真係失憶啊！呢隻 Blu-ray 係紅館啊。亦都有人問我諗住點樣去演繹呢隻歌，咁但係我好老實講，我覺得呢首歌嘅演繹係唔應該彈琴嘅咯。所以真係非常矛盾啊。分享下 MV 未出喎，MV 係未出喎。幾時出返 Synth Pop 都唔係咁易啊，因為我嘅 Synth Pop 即係其實 Synth Pop 係好細啊，呢種歌種同埋好難寫嘅其實。睇下先。有人問我係啊，有人問我點解而家冇咗隨意噏啊？我覺得都有少少同閃光嘅關係嘅。我已經其實你大家睇到我最近嘅 IG post，其實有一個月以上我係冇 po 嘢，即係其實我而家連分享自己都已經唔係好敢去分享自己添啊！即係當你一字一句或者求其一啲動向，或者好似譬如大家都有睇新聞，即係嗰啲咩小路出大路嗰啲咁樣嘅嘢，都俾人去咁樣嗰啲叫做咩咧？即係俾人哋咁樣去講啊，然後即係好壞心腸咁樣特登鋪後半段嘅片就斷章取義啊咁樣。呢個時候我其實即係連分享自己我都唔想啊，真係咁咯。即係我其實坦白講，即係可能我從來都冇同大家講過啦，即係啲 fans 都可能冇聽過我講過呢句。其實我係好不喜歡被討論啊，咁樣咯。但係我亦都明白，即係被討論其實係一個其實我而家係好矛盾嘅，即係我而家做咗呢一行係一個被討論嘅行業，但係我即係所以其實係我閃光係最後係，其實我係喺閃光底下都明白呢樣嘢嘅，我係都接受結果噶咁咯。即係所以其實去到最尾咧，我係用一個好 easy 嘅方法去唱呢個啦，接受結果啊，咩閃光下明白到我啊嗰啲，其實我係明㗎，所以我又唔係即係抱怨嘅，只不過我係可能會將我嘅人嘅，即係我覺得我嘅性格有少少改變咗咯，可能咁咯。Last chorus 嗰個看着我信念閃過，其實個信念就係我要做音樂做歌手呢個信念係好勁啊！仲有啲咩？邊句歌詞最鍾意啊？我鍾意前面轉咗兜圈當作緩和，同埋像閃光的那位其實就是我。係啊，即係像閃光的那位其實就是我，就係一個好好嘅緣分。我竟然可以擺到呢一啲，即係呢一個咁中二病嘅歌詞入去啦。前面轉咗兜圈當作緩和係一個切切實實嘅，我要避開一啲東西，所以我喺前面轉咗兜個圈睇下點樣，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佢案例咯，係咯。能安好是我心，係咯，係咯，係咯，所以呢首歌個歌詞我都覺得自己寫得幾好嘅，真係衰鬼。我好似講咗幾多分鐘啦，等陣先。點樣睇翻咧？哇，講我講5分鐘嘢，仲耐過2次嗰首歌。
專登寫車，前面轉咗唔係喺車度嘅，都有喺車度發生啦，但係即係唔係喺車度㗎 mostly 嘅時間，所以唔關車事嘅。即係有啲人話，好啊，佢識去兜風放輕下壓力就好啦，但係其實完全唔關事，係錯咗。係啊，見到有個人講咗啦。下次想寫咩題材，其實都寫咗一半嘅。咁但係我而家講俾你聽就無謂啦，係嘛？即係我哋而家係做緊呢個閃光歌嘛。係啊，但係所以就係話 fans 我嘅院友其實從來冇打擾我嘅私生活嘅，所以就係好好啊！你哋多謝你哋。下首係咪自己寫都應該係咯。今次呢首歌我冇 send 俾雷子聽，我有話出之前我 send 咗俾佢，你知唔知同佢講咩？我話阿雷，今年我出呢啲啊，你小心啲啦，咁我出嗰啲佢嘅 style 嘅歌，但係而家我自己做啊，做得更深啊！我同佢講，你睇到啦，咁樣可能佢自己就知道就轉少少風格咯，要係可能佢嚟緊即係要避開我嘅太強啦，冇辦法。嗰陣叫你吹 D 打係咯，佢就係識用呢啲嘢攻擊我。廿首歌講真，即係講真，你真係你唔好聽佢哋，你真係唔好聽佢噏啦。佢啊寫到，就算寫到廿隻歌啊，我當佢俾佢寫到歌詞、寫到曲廿首啊，好未？公司都冇可能出廿隻歌，廿隻歌講緊係12個月裏面每個月要出隻幾喎。喂，公司有個制度要排隊㗎，即係有時有啲嘢係咪先？即係咁其他人都要出㗎嘛。錄歌錄咗幾耐？3個鐘唱晒呢隻歌，史上最快啊！佢話佢寫足廿隻，咁啊你哋勸下佢，即係希望冇佢寫足廿隻都係同一樣咁咯。係啊，因為我就會面對一個問題，就係我自己寫歌咧，好容易寫下就寫咗同一樣嘢。係啊，我而家儲到幾多隻？我得3-4隻係唔計閃光啊，即係當閃光完咗，我都係袋住2-3隻嘅就最多，係咯咁咯。會唔會下次寫 Scream？但係 Scream 嗰啲嘢我唔係好識寫，即係太 rock 啦，係啊，所以我就成日都同人哋合作嘅時候就即係深少少咯，係咯，嗰個關懷咩嗰個咩啊？嗰首歌點樣唱嘅咧？最憶張開冇找8分未找。我係需要放假，我覺得我唔係需要放假咯，係啊。Wanna Go 有冇影咩嚟㗎？Mania 係我細個好鍾意嘅 band 嚟嘅，唔係細個，以前好鍾意 band 咯。意有所指，愛有所望。我今日把聲沙沙地係因為我今日咧晏晝拍嘢嘅時候喺度嗌啊，要不停咁樣嗌啊。寫首關於足球唔好啦啩？喂，同埋咧，我想講咧，真係好靠你哋啊！嚟緊我嘅呢首歌，因為呢隻歌佢唔係黑玻璃啊、逆時車站嗰啲咧，即係普通嘅歌，即係聽歌嘅人未必會真係聽，所以靠你哋幫我 spread 開去，即係話俾人知呢首歌幾好聽，好唔好？幫手唔該。今年出嘅歌會唔會唔同風格？我諗都會有啲風格唔同咯。
大致上都可能係個通唔個通唔會太跳咯。我想講咧，呢啲事情真係充滿運氣。話俾你知，澳門澳大嗰個唱歌個 show 咧，本身我係同美姐講話，我真係唱唔到啊！即係前一日我都係好勉強，好勉強。咁啊，本身就係有個 plan 就係唱一隻歌嘅，同大家玩下遊戲咁啊。咁啊，好彩我最後第二日都叫出到晒啲聲咧，咁就唱到咯。今年會唔會有 Cow Live 2025？未知㗎。係，我都係等公司安排咯。相信有機會有，但係又不是沒可能性偏低，但不是沒可能咯。嗰日陳永謙約我唔知做咩，問我得唔得閒？去唔有想唔想去定唔知咩？跟住我同佢講，可能性偏低，但不是沒可能。誒、有冇咁 Wanna Go 2.0 Wanna Go 2即係點啊？Wanna Go 咧就我都唔知，我都係等公司安排嘅啫。係啊，咁啊有可能有咯，即係可能性偏中，就有機會有可能咁咯。呢首歌最難唱邊段？其實唔算好難唱，我諗係有啲字好難唱咯。即係譬如家教中也談論過案例太多，因為案呢啲字好細啊，你冇得案例太，即係你咁樣就係讀錯咗隻字啊嘛。即係你要即係案例太多，好高，即係好吊住咯把聲。編曲難唔難？呢隻咧編曲就唔算難嘅。咁我亦都好想希望大家可以即係仔細啲去感受下，除咗琴鼓、bass、吉他呢啲樂器之外，其實我仲有啲乜嘢喺個底度咯。其實 music break 我都加咗好多 sound design 入去，即係有啲即係唔知嗰啲 v 聲嗰啲咁樣啦，咁樣咯。上葡京 show 會唔會唱閃光？點解你哋會知有啲咁嘅嘢嘅？我就唔知答唔答得大家喎。但係如果有嘅話，有冇理由唔唱閃光㗎嘛？係嘛？Wanna Go 2.0可唔可以任影？我哋華納做嗰啲 show 不嬲都可以任影嘅喎。吓？你哋知道晒㗎？其實有啲咩係你哋知道晒，而我其實係可以講。我唔知啊，係青當美線，你出嚟講兩句啦。我知道你未睡覺啊。澳大嗰日本身係咪可以落台？其實去邊度都可以落台㗎。只不過我對落台呢樣嘢本身已經即係因為澳門之後，我又產生咗一個小恐懼啦，就係好謹慎啦。而家第一，第二就係咧嗰個落台其實就好混亂嘅活動之中落台。咁啊，就係因為我覺得呢一兩年我都好少即係近距離同大家落台，即係唱歌嘅時候落台同大家互動，所以澳門我先錄咗咁多。咁但係澳門我係多咗兩隻嘅咁咯，係咯。好想再有機會聽到唱，我感覺到啊，我都本來諗住以為咧同阿新虎哥咧。同阿新虎哥咧做完啫，我喺嗰度咧就會好多人揾我哋合唱，點知冇啊，一個都冇。OK，
有冇院有fan meeting？其實我今年係 plan 緊搞 fan meeting 嘅，但係我諗緊個 fan meeting 係未必係嗰啲 book 個場同大家傾下偈、唱下歌嗰啲咯，即係可能會同阿富富嗰啲好似就係有個燒烤咁樣咯，但係燒烤又好似熱得滯係嘛？咁啊，所以諗下有啲咩去玩下。